去到 Part B 嘅部分咧，題目就要求我哋做翻個 journal entries 啦，就考大家 correction of errors 嘅，咁就要由 point 2開始改到去 point 8啊嚇。咁我哋就首先講 point 2啦。咁 point 2其實 part A 咧已經就講解咗好多噶啦。咁但係點解話要改正咧？就係因為咧，原來個 account clerk 咧就真係好鬼懶啊嚇。明明個 inventory count 咧就遲咗，就得1月4號個 inventory 就數到係227500啊嘛。咁但係咧佢就即係真係好懶啊，佢就唔走去追蹤啦，就索性將呢個數就當咗咧係12月31號嗰個 inventory。咁你唔可以夾硬嚟嘅，即係唔同日子噶嘛。咁所以其實 part A 咧，我哋就好辛苦咧，就已經計咗咧12月31號個 inventory 應該係236700，就絕對唔係227500嘅。咁換句話說，就應該個 inventory 多啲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 debit 翻inventory，因為佢係 access 嚟嘅，咁就 debit 翻 inventory 啦。咁而個對應 account 咧，應該就係 trading 啦，因為呢個係 closing inventory 個數，咁個對應 account 應該就係個 income statement trading 嘅部分啦。咁但係咧呢度細節我唔多講，但係反而想強調翻咧，就係原來呢間公司咧就已經咧係 prepare 咗個 closing entries 㗎啦。咁呢個咧喺 correction of errors 嘅時候，大家要留意得好好準確，因為咧你有陣時咧發現 error 改正冇問題，但係問題咧係個 error 幾時發現。係啦，即係有病係發現到就最好啦。咁但係最好就係早期啲發現，就唔係遲發現啦。咁但係唔好意思，而家咧就可能比較遲發現啦，因為 closing entries 都做咗噶啦。如果你睇翻佢嘅數簿咧，仲要係個 retained profit 都已經 update 埋噶啦。咁所以咧就真係大鑊啦。原來咧就發現到啲 error，原來發現到啲癌症，仲要好遲先發現添。咁所以咧呢度咧就要留心啦，因為咧其實咧呢間公司已經計晒賺蝕啦，個賺蝕咧亦都已經轉移咗去個 retained profit 度，儲咗喺個 retained profit 度。咁所以咧癌細胞已經轉移咗啦。如果你真係想去醫咧，想去改正咧，咁就應該要去個 retained profit 度嘅。咁呢度咧就希望同學留意啦，唔係淨係改正咁簡單，要留意究竟係幾時發現個 error， 幾時改正。佢會唔會需要去改其他地方？因為個 error 影響咧已經轉移咗去其他地方啦。咁講完 point 2就 point 3啦。咁 point 3咧就係講到咧就有一個 return inward 嘅情況嘅，有個 credit customers 就退貨俾我哋公司啦。咁而咧就淨係記錄咗喺個 return inwards account 度。咁即係咧，佢應該淨係 debit 咗 return inward 啦，咁就未 credit trade receivables。咁好簡單，你就係幫佢做翻就可以啦，應該就冇乜特別嘅。咁而呢個係 single entry 啦，佢記得 debit return inward 就唔記得做埋另外嗰個對應嘅 entry 啦。咁所以咧，其實個對應 account 咧就係 suspense 啦。咁而 point 4咧就關乎一啲嘅貨物嘅情況嘅。佢話咧，原來咧有啲嘅貨咧成本價係6500蚊就爛咗啊嚇！咁喺12月15號嘅時候就scrap 咗啦。咁而咧保險公司咧就喺咧年尾嗰日咧2023年咧就同意咧就會係做一個賠償嘅。咁賠幾多咧就唔係賠足，就賠咧80% of the cost 係啦。咁但係咧就冇記錄到就住呢個 insurance compensation 啦。咁所以呢度其實好簡單，就係考翻大家做過 insurance compensation 啦。呢度係個 error of omission 嚟嘅。咁其實如果有個 insurance compensation 嘅話咧，咁就可以減少翻個 inventory loss 啦，減少翻呢個 expense 啦。咁但係又係啦，因為即係原來喺後期先發現到呢個 error 咧，其實個支出咧已經拎咗去 income statement 計賺蝕，個賺蝕已經去咗個 retained profit 度添啦。咁所以要改咧就改 retained profit，就千祈唔好淨係寫 inventory loss， 記得要寫 retained profit 喺前邊啊嚇，或者直接寫 retained profit 啦。咁而個對應 account 咧就係個 insurance compensation receivable。係啦，因為咧題目話呢個保險公司係同意賠償啫，但係佢未正式賠嘅，咁所以就遲啲先收到呢筆錢，咁所以咧就 debit 咧就應該係 debit 個 insurance compensation receivables 就作為一個 excess 啦，咁我哋遲啲咧保險公司就會俾到錢我哋噶啦。咁而去到 point 5咧就關乎嗰個 allowance 嘅。
咁咧，佢就話2023年咧，其實間公司已經做咗 allowance 㗎啦嚇，provided 4% allowance for doubtful accounts on the amount of trade receivables 嘅。咁佢其實都寫得好清楚喺上面數簿嗰度咧，9600蚊 allowance，咁佢就話 0.5 嗰度會話到俾你聽多啲資料。咁其實已經做咗 allowance 㗎啦，你見得到冇特別寫話個日期係之前，咁所以個 allowance 應該已經係12月31號2023年㗎啦。咁咧就係跟個 trade receivable 4% 去計算咯。咁但係咧就佢話咧，原來間公司咧就覺得可能3% 都可以啦，唔使4% 啦。咁因為咧個經濟咧都係回復緊，咁可能咧個壞帳嘅情況咧就冇咁嚴重，咁所以可能呢個撥備就唔需要咁多，唔需要4%，可能咧只係 provide 俾3% 嘅債仔咧就可以啦。咁所以咧個撥備咧理論上聽落就應該係減少撥備嘅。咁不過咧你都要計真啲，因為呢題咧有少少tricky 或者要留心啲啦。咁因為咧其實咧你可以重新去計翻個 allowance 啦，個 allowance 咧就係3% on trade receivables 啦。咁但係喺呢度要特別提醒咧，大家咧就係要減17,000咧先再去計3% 嘅。咁呢個17,000點嚟咧？其實就係由個 point 3嗰度嚟㗎。咁其實咧 point 3嗰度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咧，就係我哋話咧個債仔咧就冇咁多嘅，其實債仔應該減少17,000。咁所以呢度咧就 point 3原來話俾我哋聽咧個trade receivable 需要減少。咁跟埋 point 5咧就話咧其實 provide 3% 咧就可以啦。其實其餘嘅債仔或者剩翻嗰啲債仔咧，其實就預佢3% 還唔到錢啦，係啦，做個撥備啦。咁但係之前我哋做咗撥備㗎啦嘛，之前我哋做咗9600蚊撥備㗎啦嘛，咁所以咧呢度咧其實咧就可以咧去睇下究竟我哋需要增加撥備定係減少撥備咧？咁應該咧呢度其實你計完之後應該係要減少撥備嘅，咁所以咧應該係減少2910咯。咁而減少撥備，咁所以咧就係 debit allowance， 因為 allowance 係左減右加啦。咁而個對應 account 咧。減少撥備咧，咁就應該係一個bad debt reduction 嚟嘅，應該係一個 revenue 嚟嘅。咁但係又係嗰句啦，即係癌細胞已經係去到第3、第4期就轉移咗，係啦，計咗賺蝕就去埋個 retained profit 度。咁所以記得咧，如果要改就改 retained profit。咁呢個位咧應該就比較 tricky 啲嘅，係啦，可能未必留意到嗰個17,000，係啦。咁但係盡力做啦，咁樣。